咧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啊，都係2個小菜啦今晚。咁第一個咧就係甜豆炒臘腸帶子嘅，未試過咧，咁啊要試下啦。嗱，3樣都食得，點解唔可以炒埋一齊咧？嗱，首先咧個鑊我興咗先，落1湯匙油度，就唔使落咁多啦，因為一陣間臘腸都會出油噶啦。咁咧我首先講我有嘅帶子，我呢度得半杯到嘅啫，就係啲唔大唔細嘅帶子啦，又唔係好大粒嗰啲啦。咁咧我就咧已經落咗咧1/8茶匙嘅鹽，就少少胡椒粉，就半茶匙馬油同埋半茶匙酒咧醃一醃佢。嗱，咁啲薑片香咯喎，咁我擺咗佢落去咧煎1-2分鐘先，佢一熟就夾起㗎啦。咁呢度嘅甜豆咧有半磅，咁我咧就要講啲甜豆，因為好特別嘅，係我姑奶親手送俾我，所以佢係特別嫩啦同埋新鮮，係真正嘅1日鮮啫，係佢摘落嚟送俾我㗎。咁佢都講下都差唔多熟到咯喎。咁嗰個臘腸咧，我就係會用1條。就咧喺雪櫃拎出嚟啦，我就會揾啲熱水揾啲滾水熱水沖佢，等佢放軟少少，然後切長咁啦。咁都熟㗎啦，我睇到佢又香啦。咁我咧就會咧滗起咗佢先，跟住咧我就會放臘腸。咁我唔使加油㗎咯喎，大家都知道臘腸咧佢會出油㗎，啲油出得好快啦。咁佢一有油咧，我哋就加啲豆落去啦。咁呢啲咧都好快熟嘅。咁我就會用蠔油調味。咁就唔使落好重味嘅，因為你太重咧，我呢度半湯匙啫，咁啊變咗食唔到咧嗰個豆嘅甜㗎啦。跟住咧就落半茶匙糖，咁就得㗎啦。嗱，然後我哋將啲帶子咧就回鑊啦，兜2兜。你留意下啲帶子咧加咗落去咧，成件嘢嘅色水咧都靚好多嘅。嗱，做完啦，熄咗火啦，幾快？